大家好，今日咧就係1月4號啦。咁元旦咧就啱啱過咗，跟住嚟咧就係聖誕。唔係聖誕，跟住咧就農曆新年。喺香港咧，其實真係好開心嘅。以前點樣開心咧？尤其係小朋友啦，讀書啊或者做嘢都好啦。聖誕節嘅時候嚟講有冬至啦，跟住然之後聖誕聖誕好得意喎，聖誕就慶祝下平安夜啦，又有啦，跟住又 Boxing Day 啦，跟住一早落去，跟住又除夕嘞喎，又倒數啦，都幾過癮嘅，因為今年嚟講香港咧就煙花倒數，倒數完之後嚟講咧就出咗少少狀況嘅啫，香港會好嘅，慢慢會好嘅，跟住嚟講咧，就大家咧就開始見翻呢啲鋪頭啊嗰啲啊，同埋開始嚟講咧就有一啲賀年嘅食品啊，或者有啲賀年嘅一啲擺設啊嗰啲 decorations 咧都已經出嚟啦。市面上嘅氣氛咧就營造得好似都幾好，不過咧就見到好似有啲夜市嗰啲咧，除咗廟街好似旺少少之外，其他女人街啊嗰啲啊，其實都好靜。我哋見到成個元州街都真係都幾淡靜嘅，每晚嚟講咧都係得一圍半圍台嘅啫，見到啲有時同啲食肆啲老闆傾下都咁樣。其實嚟講咧就喺玄學裏邊亦都睇得到啦，實際狀況亦都睇得到啲咩原因㗎，大家希望咧就慢慢會好啲嘅，因為香港咧始終咧都係一個福地嚟嘅咁樣，但係如果你有福唔識去享嘅時候咧，咁真係出問題啦呢個。好啦，今日同你講講有偈先，同埋一陣間會交代少少嘅有活動。咁今日嘅主題嚟講就到地母經啦。如果熟悉我嘅善信或者聽眾都知啊，每一年嚟講咧，我都係七船斬嘅。點解七船斬咧？就係話都係最後嗰個先會講下啲運程啊，講下啲開市啊嗰啲咁樣。因為我自己認為咧，就係話即係如果你話7、8月份嗰陣時就已經出咧，咁距離個農曆新年都已經係4、5個月嚟講，似乎冇嗰種氣氛同埋嗰種期望嗰種睇法，即係都未有嗰種咁嘅感覺啊！即係有時有啲人咧嗰把口衰啲嘅咁先講啊，今年都唔知點樣過唔過到啊，過得點咁樣。咁所以嚟講咧都將呢啲時間咧就會擺喺最後呢5個禮拜啦，就會陸續咧都會講一個謝年卦咁樣，係用唔同嘅工具咧，會睇一睇來年嘅情況。其實大體上嚟講，就算你一般嚟講都會覺得嚟講2024年嚟講都應該會多事幹㗎啦，比較麻煩啲。同埋都睇咗地母經啦，地母經嚟講咧預料咧，我即係睇完之後咧，自己一種感覺咧喺甲辰年嚟講咧，可能咧就會好凍嘅，年尾可能會凍好多。今年暫時都唔係啦咁好啦，同大家傾下偈先，有偈人生感悟。多謝你收看我哋嘅節目，如果中意嘅話，記得讚好我哋嘅影片，同時留言支持我哋。最緊要嘅係訂閱我哋嘅頻道焦點 FM TV。焦點係一個推廣知識共享嘅綜藝網絡平台，你絕對可以喺呢度揾到自己喜歡嘅內容。影片資訊欄有主播嘅網站專頁連結同埋聯絡方法，仲可以領取網站免費公開網課。記住，名額有限，把握機會。因為人生感悟嚟講咧，就希望大家咧可以聽下之後咧，一齊去分享一下，同埋去思考一下啦咁。感恩每一個人，用感恩嘅心去過日子，人咧就會舒暢好多嘅喎。小虧不吃，即係話不能忍啦；大虧就吃不起啦。一般人係看得破，卻忍不過。死亡並沒有信號，學生之道易，但學死係難嘅。出家無家，處處是家；出家無親，處處是親。仇恨永不能化解仇恨。只有慈悲先能夠化解仇恨，呢個係永恆嘅智理。戰勝者滋長仇恨，戰敗者於哀痛之中倒下。勝敗俱泯嘅人才係快樂而且和平。慈慧戰勝咗疾憤，以善去勝惡，以布施勝自私，以真實勝虛狂。
擁有一顆無私嘅愛心，便擁有一切。若能慈悲喜捨，即近佛道。好啦，嗱，同大家傾完偈之後嚟講咧，就交代翻一啲活動啦。咁咧，我哋咧就派米咧就會喺今個禮拜六啦，咁移師咗喺天師堂樓下。咁原來咧都附近嘅原來都有啲坊眾咧，都係我哋嘅頻道嘅一啲善信嚟嘅。咁佢哋都走咗上嚟揾我哋，咁我哋都講咗個時間俾佢聽。咁嗱，今次嚟講咧就派嘅規模可能唔算好大，因為咧我哋都從來未喺呢邊派過啦。咁同埋相關嘅一啲地區一啲唔知點解佢哋一啲組織咧咁對我哋就好似唔係太過熱枕啊！對於我哋呢個第一次派咁樣，咁唔緊要啦。咁我哋就繼續摸索下啦。咁今次嚟講咧，就希望咧就可以順順利利。亦都多謝好多善信嚟講咧，佢哋今次嚟講咧就嗰個捐獻出嚟派米嘅咁。咁好啦。咁跟住落嚟嚟講咧，就會講翻下啦。嗱，因為咧就陸續海外啊或者香港嘅善信都好啦，咁佢哋都我哋代還庫啦。咁其實每年嚟講，我哋喺呢度借庫啊或者還神嘅善信咧，就唔算話好多嘅啫，咁都係有幾百啦。咁加包埋海外或者會多少少。咁我哋會集中咗喺呢個農曆嘅12月咧，會抽一兩日咁樣去還神嘅同大家，咁到時咧我哋就會都以往一樣咧，會影翻個相同埋影翻啲俾你哋同埋化寶咁樣。咁跟住落嚟咧就係喺呢一個點燈嗰方面，因為點燈嚟講咧都未真真正正係私信俾大家嘅。咁有啲善信咧就已經咧就主動咁揾我哋啦，同埋已經開始。其實都點緊㗎啦，咁因為我哋都希望嚟講咧，就話每一年點燈咧，都去到農曆嘅12月中左右度啦，然之後先同大家去供燈上燈咁樣嘅。咁如果大家嚟講咧，如果係舊有嘅善信嚟講咧，就可以依家聯絡阿師兄，或者有啲咧係我自己本身嘅一啲客戶咧，咁都可以咧就揾我噶啦，咁因為點解咧？其實喺呢個時間嚟講咧，年尾咧我都唔會休息噶啦，即係話星期5、6日啊嗰啲都唔會有咩時間休息，都會為大家咧即係批流年也好，或者點燈啊，或者其他年尾祈福啊等等，都會同大家去做呢一個。咁所以嚟講咧，就如果有呢方面需要咧，就要揾阿師兄同阿師兄咧就book 時間啦咁樣。咁好啦，今日嚟講咧就講一講呢一個地母經咯喎，同大家用少少時間講一講地母經啦。咁我其實都見到都有一啲玄學家咧，咁佢哋都有提一提過咁樣。咁我哋咧就都會講一講啦，咁睇下佢今年嚟講咧，究竟咧會預示咗啲乜嘢嘅意象出嚟先咁樣。咁咧就如果大家喺網上面都成日都聽到有一句説話叫做黑兔手入青龍穴啊，欲盡不盡不可説咁樣。咁有啲咧就寫咧就係赤兔都有嘅，咁有啲寫黑兔咁樣。咁就明年係龍年咧就走入青龍穴。咁其實呢個來自乜嘢？其實係來自呢一個我哋嘅祖師爺李淳風同埋袁天罡咧，佢哋所寫嘅一個推背圖嘅一句古言嚟嘅啫咁。咁因為好多人都會認為咧，2023年進入去2024年嘅呢個時間咧，就用呢一句説話嚟講係描述。咁欲盡不盡不可説，即係有啲嘢嚟講咧，又想去講出，但係又唔想講咁樣，但係後尾又話唔講咁啊！即係睇你上嚟咧，就真係相當之我哋叫做相當之玄啦咁啊，玄中亦都有玄咁樣。咁大家嚟講咧就話睇推背圖嘅時候咧，就話有時咧要去參悟。咁其實嚟講咧，推背圖我唔係講咗好多次，因為其實推背圖咧喺歷代嚟講咧係出現咗好多唔同嘅版本啊。
咁呢啲唔同版本究竟係咪一啲前朝嘅人嚟講咧，為咗即係切合市場需要咧，然之後先去修改嘅咧？咁唔知。咁但係因為玄學嚟講咧，亦都可以話咧喺呢個唔同嘅時間嚟講咧，亦都有唔同嘅演繹。咁淨係器物方面就已經唔同啦。即係依家嚟講有 Tesla 電動汽車，咁有冇即係20年前有冇人諗過會一架車會用電動嘅咧？咁樣去諗係嘛？咁所以嚟講咧，日新月異咧，喺玄學方面咧，或者預測嗰方面咧，都可能咧都要切合呢一個時宜先得啦咁。咁好啦，2023年嚟講睇到嚟講咧，都係一個比較唔好過嘅年嚟講啦。咁啊，明年嚟講，因為甲辰年咧，甲嚟講咧就係甲木啊嘛，因為木嘅顏色嚟講咧，我哋都係叫做以綠色為主嘅，因為咧我哋叫啲花花草草啊都係綠色嘅咁。咁其實棵樹嚟講咧係棕色嘅喎。咁啊，但係咁我哋咁講咧，咁甲辰年咧，咁我哋稱為都係叫做咩啦？叫青龍月啦咁。咁其實過去嗰20年嚟講咧，就係話我哋見到呢個下元八運咧，就喺呢一個啱啱結束啦，已經進入即係已經九運啦，依家就係九運嘅開始。所以嚟講咧，喺呢個甲辰年嚟講咧，係屬於呢個九運嘅一個轉變啦、轉換啦。同時間嚟講，亦都係一個開啓同埋一個開端嘅年份。咁好多中國人咧，我哋古代嚟講咧，即係對於呢個我哋成日都咁樣三陽啟泰嗰啲咁嘅叫做揮春啊，或者一年開始或者一年咧開端咁樣咧，都係咧係感覺到係比較重要嘅。咁所以嚟講咧，就係話喺呢個甲辰年，即係喺九運嘅第一年嚟講咧，咁啊多人咧都好重視應該點樣去部署咧，咁樣即係新一年嚟講咁樣。咁我哋今日嚟講咧就睇一睇呢個地母經咧咁。通勝嘅地母經咧，我哋曾經都好多年前咧都介紹過，咁究竟地母經嘅來歷，咁依家咧就唔會敘述啦。因為地母經嚟講咧，其實咧都有2-3個版本嘅。咁我哋嚟講咧，就曾經咧對照過咧台灣嘅版本啦，同埋有啲真係坊間嘅版本，有啲流傳坊間嘅版本。咁我其實都有收錄咗嘅，不過咧就要揾翻出嚟咧就要少時間。咁我哋都係以香港咧作為藍本啦，因為香港嘅通勝嚟講咧係做得好好嘅，基本上嚟講，咁其實大家咧都會買到啦，有即係有講經堂啦，一般啊，咁去買。咁其實嚟講咧就係話睇一睇地母經解讀，咁啊解讀地母經嚟講咧，即係佢有都係一種預言成分啦。咁佢係分開經同埋呢個卜嘅，咁即係其實地母藥啦，即係咁嘅意思。咁其實都係形容咗來年嘅時候嚟講咧，咁究竟嚟講咧嗰個運勢係點樣？不過佢嘅經文咧係集中咗咧，好多時都喺民生方面比較多少少㗎。咁啊，地母經嚟講咧，就預言呢個即係運程嚟講咧，喺即係喺通勝咧，就即係叫做都好權威嘅。我哋咁樣講啊，即係通勝嘅地母經啊。咁啊，裏邊有詩啦，即係我哋頭先講卜藥同埋卜辭啦咁樣。咁啊，去解讀咧喺來年嘅一種狀況。咁以往嚟講咧，係屬於我哋即係龍，即係我哋叫做咩務農時代，即係以農立國啦咁。咁所以嚟講咧，佢哋所寫嘅詩同埋所寫嘅卜辭都咧，即係個誓詞啦，或者咁樣。咁係其實都係以一個農業方面嚟描寫比較多啲。咁我哋相對嚟講咧，依家個解讀咧就以一種即係經濟嘅狀況嚟所講啦咁樣。咁好啦，咁我哋睇翻咧就春牛圖先啦。嗱，春牛圖嚟講咧，咁我哋嚟講咧就今年咧我就會睇一睇啦，就會即係見到咧就係話嗰幅圖啦。嗱，首先嚟講右手邊嚟講咧，就會有嗰啲我哋叫做乜嘢咧？叫做稻穗咁嘅嘢㗎嚇，即係稻穗嚟講，即係講收成啊咁。咁如果大家數一數咧，喺癸卯年咧，喺兔年嘅時間嚟講就1、2、3、4咁啊，有4條稻穗喎。咁咧上邊嚟講咧就有少少一紮咁散散地。但係見到甲辰年即係明年龍年咧，數一數咧就1、2、3、4、5喎，多咗一條喎。好啦，如果多咗條稻穗嚟講咧，我哋個解讀咧就可以話，似乎嚟講咧甲辰年應該係一個經濟環境啊，即係講收穫啊嘛。咁啊稻穗多唔多啊嘛？收成咧就好似比呢個癸卯年，即係喺呢個兔年咧就多咗一條喎。咁即係話
我哋喺明年嚟講咧，即係喺呢個龍年咧，就似乎咧就應該係比2023年就好啲啦咁樣。咁當然啦，咁如果你用呢一個100% 嚟比，多翻20%喎，都唔錯噶咯喎嚇。咁我哋會睇一睇呢個。咁啊，即係話咧，來年嚟講咧，大家嚟講即係話有些少嘅增長翻啦，或者咁樣咧就會好少少。咁好啦，跟住嚟講咧，我哋咧就再睇下咯喎。咁啊，有時咧我哋會睇下乜嘢咧？睇下嗰個我哋叫做嗰隻即係叫做牽牛嗰個叫牧童啦咁。嗱，牧童嚟講咧，有年紀大有年紀細嘅喎。咁我哋睇一睇呢個癸卯年嗰個咧，就好似年紀大咗少少嘅喎。咁啊，年紀大咗少少咧，同埋咧你見到着嗰對鞋咧就會深色咗啲嘅。嗱，我哋有時咧有兩個解讀嘅喎。佢着咗鞋嚟講咧，即係話雨水啊，好多雨水，咁好多雨水先會着住對鞋噶嘛。咁但係依家唔係喎，依家好多雨水就因為剝咗對鞋先去行㗎。咁其實我哋會睇咧，因為依家嚟講個氣候已經係轉變好多，咁啊切合咗現代嘅一種氣象咧去解釋咧，咁啊見到香港咧就係今年嚟講嗰個雨水都好勁啦，爆到真係好勁咧。其中一個原因人為嘅，咁啊因為點解咧開水閘，咁啊令到嚟講咧新界沙田地方咧都係嗰個水淹咧就相當之勁嘅咁。咁如果你用翻呢幅圖嚟講咧，佢首先嚟講咧，我哋成日都話啦，如果係後生啲嘅時候嚟講咧，嗰幅圖嘅牧童咧，其實嚟講即係話年輕人咧嗰個發展啊或者改善啊各樣嘢咧係會好啲嘅。咁另外我哋再睇翻，其實嗰對鞋嚟講咧，佢哋都着住啦。嗱，其實如果大家咧有睇春牛圖嘅時候咧，有時係冇着鞋嘅。咁即係話佢同呢一個兔年嘅時候嚟講咧，都差唔多樣嘅喎。咁即係話咧，來年咧，似乎嗰個雨水都唔會太少噶啦。嗱，唔會太少嚟講咧，就會點咧？一有雨災咧、水災嚟講咧，就一定會影響民生啦、影響經濟啦，即係大家影響嗰個生活嘅。咁我哋又再睇翻下嚟講咯，就係話嗰隻牛嚟講咧，就企喺前邊嘅喎。咁跟住然之後嚟講咧，呢隻牛咧就企喺後邊喎。咁嗱，我哋記住咧，睇春牛圖咧就好多種解釋嘅，但係我自己咁樣睇噶嘛。你見唔見到喺呢一個？如果大家攞翻出嚟嘅時候咧，就係癸卯年嗰隻牛咧，其實就企喺前邊嘅。咁你話俾我知啦，嗰隻牛喺前面嘅時候嚟講咧，就唔使嗰個牧童咧佢牽住佢嘅喎。咁即係冇咗方向咯喎。因為我哋嚟講，如果耕田係調翻轉嘅，嗰隻牛嚟講喺前邊，咁啊後邊嗰個泥耙咧就喺後邊噶嘛，咁啊拉住佢。但係睇春牛圖就唔係咁樣睇喎。你見到隻牛咧就企咗喺前邊嚟講咧，咁即係話嚟講根本都唔聽嗰支笛啦，即係嗰個叫做嗰個牧童啊嘛，咁啊佢喺度看牛咁啊，看牛童啦咁樣。咁即係話嚟講咧，有少少嘢嚟講咧，不受控制、不受掌管、唔受到 management 咯嚇，唔係真係 control 唔到。好啦，調翻轉嚟講啦，咁我哋睇翻呢個龍年嗰幅圖嚟講咧啊，見到嗰個童子嚟講就用一條我哋尾繩咧叫做啊，咁啊拉住隻牛喎，咁啊似乎嚟講咧就多翻少少方向啦。咁啊牛嘅大細咧都有得睇㗎嚇，咁但係呢隻牛嚟講咧就似乎同咧舊年嗰隻牛咧都差唔多高大，不過咧就好似大隻少少嘅嗱。如果大家睇下，因為嗰個你見到嚟講咧喺癸卯年咧嗰個童子咧。佢喺嗰個牛尾嗰度咧，其實係差唔多叫做相等嘅啫，即係叫做嗰個高度啊！嗱，大家要留意啦。咁跟住嚟講，如果睇翻甲辰年講咧，咁因為比較年輕啲啊嘛，咁嗰個童子啊，咁隻牛咧就會高大啲嘅喎。咁個牛高大啲嘅意思係做咩啊？食得飽滿啊嘛，咁佢耕田啊嘛，咁啊耕田嚟講係民生啦、經濟啦等等，咁相對嚟講就應該會好啲。好啦，另外嚟講咧，我哋見到嚟講癸卯年嚟講嗰個日咧，即係個太陽啊，個太陽嚟講咧，睇唔睇到咧？係紅色，跟住然之後有一個白字啊嚇。嗱，紅色嘅白字咧，即係個太陽係相當之猛烈嘅，即係好熱啦。咁如果我哋計翻嚟講喺我哋喺呢個農曆嘅5、6月開始啦，香港係真係好熱，曾經咧喺上水等等嘅地區咧係錄得咧係38度左右度嘅，好似有啲地方更加嚟講咧就接近40度。但係我哋睇翻呢個甲辰年嘅春牛圖咧就唔同咗咯喎。嗱，見到嚟講咧就係白底咧同埋個日字即係紅色嘅，咁即係意味住嚟講個氣温咧就可能真係冇咁高啦。嗱，甚至嚟講咧係預示咗咧喺明年嘅冬天咧可能會好凍喎。
咁啊大家就要即係留意一下啦咁。咁我哋又要睇下啦，咁啊再比對翻啦。喺癸卯年呢幅圖嚟講咧，春牛圖嚟講咧，就要數下有幾多個稻田喺度喎。咁啊隻牛啊遮住咗啦，咁樣遮住咗咧就數唔到幾多。咁喺呢一個甲辰年嚟講，亦都係嘅。咁大家見到咧，其實嚟講咧都係相若。癸卯年嚟講咧，即係會睇到嗱，稻田多與唔多咧，係代表咗咩？即係話各個行業嚟講個發展。咁如果甲辰年你都睇到咧，隻牛遮住咗咧，似乎嚟講咧，可能就係話有啲行業咧就未必咁理想啦，即係話可能會側埋一邊。咁其實如果喺實際嘅情況，大家都會睇到啦，經濟環境唔好嘅時候嚟講咧，大家嘅消費嚟講咧係都會縮皮。咁所以嚟講，喺某一啲行業嚟講咧，係未必會咁嗱。舉個例，高價品就係啦。咁如果經濟環境唔好嘅時候咧，大家可能呢啲高價嘅消費品啊，咁啊可能買少啲，即係你可能買 Gucci 都買少啲啦咁樣。嗱，我哋就係因為咧係就一個圖咧，因為古人咧呢個春牛圖嚟講咧就有每一年都有唔同嘅。咁佢預示咧其實咧當年嗰個境況嘅啫，咁啊俾大家去參考一下，亦都可以話係有少少即係趣味性嘅。咁當然啦，咁有啲人講話哇睇一幅圖係咪睇晒咁多嘢咧？咁唔係咁，因為咧古代嚟講嗰個傳播冇依家咁發達，咁佢哋咧都會靠一啲唔同嘅工具嚟講咧，預示下來年嚟講咧究竟嗰個經濟條件係點樣啊？呢一個氣温啊、天氣啊、整個環境係點樣咧？係作出一啲部署嘅啫。咁其實嚟講咧，我哋睇呢個春牛圖嚟講咧，其實都已經話即係睇咗好多嘢㗎啦。用少少時間咧，頭先我所講嘅嘢咧，咁啊大家咧亦都可以咧就去諗一諗，睇個春牛圖嘅時候嚟講咧，就會明年嚟講究竟個大致嘅境況係點。好啦，跟住嚟講咧，喺癸卯年嚟講咧，我哋春牛圖嚟講咧，咁啊有首詩㗎，喺側邊有8句。咁喺甲辰年咧，嗰首詩係咁樣寫嘅。嗱，咁啊同佢咁樣寫嘅，佢話年值甲辰就運豐亨。咁即係話咧，第一句都唔錯喎。佢話因為咧喺呢個龍年嚟講咧，個運勢咧比較豐盛啦，比較亨通啦、暢旺啦咁。和風甘雨及時行。嗱，和風嚟講咁啊，梗係好過大風啦，係咪？咁啊甘雨啦，即係甘雨嘅意思係有價值嘅喎。點解啊？甘雨嚟講，即係甘係代表咩？甘即係代表甜啊嘛。甘雨嚟講咧，代表好啦，啲雨即係啱啱好啦，及時行啦。無魚龍少難兼顧，嗱呢句嚟講就唔容易解釋㗎啦。咁佢但無魚龍少，即係龍係咪比較細啲啊？比較年少啲咧，就好多嘢咧都照顧唔到或者兼顧唔到，致令十地久不耕。嗱呢句嚟講，呢首詩嘅第4句咧，就真係一聽到咧，就可能令到人咧會有啲打個突啦。佢話致令十地久不耕，即係10塊地嚟講咧，9塊地耕唔到喎。咁你話呢個好唔好啦？似乎嚟講咧，就好似真係要打個折啦！真係10塊地，即係10塊地有9塊地嚟嘅耕得唔好嘅，咁即係話有10% 掂嘅啫咁。好啦，跟住我哋再睇話，稻物唔邦就悲糠熟喎。嗱，稻物嚟講即係講收成啦，即係如果我哋講話經濟條件或者係經濟上嘅發展有冇改善咧咁樣，咁其實嚟講咧就話悲糠熟，悲糠熟嚟講咧就話有啲地方嚟講咧就乾旱，有啲地方咧會熟得滯，糠熟喎，係嘛？如果你兩個字加埋嚟講咧，就係話個數量唔多，但係有啲嚟講就變壞，有啲唔好，有啲咁多好嘅啫咁樣。咁啊，三冬猶恨霜雪足啊，咁啊好啊，咁啊去咗到冬天啦，或者去到呢個秋冬嘅時間嚟講咧，就會即係話霜雪足嚟講咧，即係話好大嘅霜啊，好大嘅雪啦，即係好大雪嘅意思。霜雪足即係非常之多喎咁樣。咁啊，早兆來秋可滿盈。咁啊，即係話預料嚟講咧，未來秋天嚟講咧，咦，又收成幾好喎！但係我睇完之後嚟講，用我哋嘅解讀啊，即係用我哋有限嘅知識去解讀咧，就似乎有少少矛盾。致令十地久不耕，但係早兆來秋可滿盈喎。咁嘅意思係乜嘢咧？咁樣咁好似乎嚟講，即係話，如果你個期望過高嘅時候嚟講，可能未必得。即係話大家嚟講，如果我哋明年嚟講喺經濟增長嚟講，我哋維持喺3%至5%，
突然間咧，如果去到5.5%咧，咁啊真係非常之豐盈豐足啦咁樣，應該要咁樣即係去睇，因為始終嚟講咧經過疫情啦，咁尤其是我哋講即係香港也好，或者講國內也好啦，即係經過呢幾年嗰個內耗啊，都唔係內卷內耗啊，咁嚟講要佢去一個增長咧，應該嚟講咧，如果係有2-3%嘅增長咧，其實就已經係唔錯嘅開始嚟㗎啦。咁所以嚟講咧，我哋睇咗呢一首詩嚟講咧，係似乎嚟講咧都唔係算好似好差咁樣，但係你話係咪會翻到好似19年即係疫情之前咁樣咧？咁應該嚟講咧就未必有咁快啦咁。咁但係都希望大家喺睇完呢個春牛圖之後嚟講咧，大家咧喺呢個生活上啦、工作上啦、讀書都好啦，希望大家都齊即係努力，希望咧就可以來年嚟講咧就改善大家嘅心情啦、生活啦同埋喺呢一個各樣嘢咧都改善得好少少咁樣。咁好啦，咁我哋休息一陣，一陣間咧，我哋就再講下呢個地母經同埋地母藥。好，大家好。咁第二節翻嚟咧，咁解釋咗呢個春牛圖啦。咁春牛圖其實都幾有趣嘅咁樣，因為咧呢一啲喺我哋民間所流傳出嚟嘅咧，亦都係一啲民間嘅智慧嚟嘅。咁有時睇一睇春牛圖嚟講，再睇翻呢個天文台，睇下大家邊個準啲啦咁。咁大家嚟講咧，就即係可以不妨嚟講咧，就聽完都去比較一下。好啦，跟住嚟講咧，我哋講一講地母經咧。咁地母經嚟講即係分開兩個部分嘅啫咁樣。咁跟住然之後咧，喺呢一個通勝裏邊咧，就講到本年嘅即係明年嘅太歲啦。咁佢咧就叫做理成啊嚇，咁講太歲咧，遲啲我哋先會再講。咁好啦，嗱地母經嚟講咧，咁有啲人咧就以往嚟講，即係未有咁多其他嘅預測工具嘅時候嚟講咧，就認為呢個通勝嘅地母經咧係一個點講咧，都係叫做相當之準確嘅。咁所以喺呢個通勝裏邊，大家嚟講咧，喺依家早出啲嘅8-9月咧，就去買一本通勝咧，咁即刻睇嘅咁。咁喺通勝裏邊嚟講，即係有詩同埋卜辭啦。咁我自己就叫做佢叫做地母經，我就叫經文啦。咁地母藥嚟講，應該係叫卜辭啊。如果我自己睇嚟講就係咁樣。咁喺呢一個古代嚟講咧，就係我哋啲即係我哋啲以前啲農耕時代嚟講咧，佢哋其實係將通勝咧係去總結咗，同埋去觀察呢個自然界裏邊嘅一個周期規律咧而編寫出嚟嘅。咁所以嚟講咧，通勝到現在嚟講咧，都係大家都非常之重視。咁而且嚟講睇完之後咧，好多人咧都會將通勝裏邊嘅一啲內容咧，咁大家都會口口相傳。咁希望大家咧都可以係應付來年嘅。咁唔講唔知你知唔知香港嚟講出呢一個通勝咧，由佢開始第一本到依家嚟講咧，好似即係好似咁講咋，累積咗已經係銷售咗幾千萬本㗎啦。咁因為每年嚟講咧，你唔好睇少呢一本通勝啊，佢其實係銷往去北美啦、南亞啦、南美洲等等地方嘅。咁所以好多人都想學去點樣去編通勝嘅咁。咁我係識少少嘅，不過唔敢扮代表，因為人哋編得已經係非常之好嘅通勝。咁我亦都曾經睇過本書咧，就係教人點樣睇通勝。咁依家本書咧就絕版咗喎咁。咁都幾有趣嘅咁。咁大家不妨咧買本通勝嚟去睇一睇。好啦，咁我哋睇翻呢一個甲辰年嘅地母經。嗱，先讀一讀個地母經先啦。咁嗱，太歲甲寅年，我哋睇睇呢個通勝啦。稻麻一半空，春夏遭淹沒，秋冬流不通，老地桑殘好。吳邦谷不豐，桑葉末後貴。霜賀好天從，古買價麗貴。雪凍在三冬。嗱，我哋頭先睇到呢一個春牛圖嘅詩同埋地母經咧，都似乎咧都講緊都係好凍下喎。嗰啲字面上面提出嚟都比較凍嘅咁樣。咁喺呢個甲辰年嚟講咧，就似乎咧呢個地母經呢個經咧少少嘅經文咧，係都有少少玄幻同埋呢個隱蔽嘅色彩，唔係話
講得非常之嗱，譬如好似春夏遭淹沒話嗱，遭淹沒咧，你聽到嚟講真係好得人驚啊！好似嚟講咧，好大雨先能夠先有淹沒㗎，係咪？就好似乎咧就天災咧就非常之多咁樣。咁好啦，我哋再睇一睇嚟講喺呢一個即係充滿有少少玄幻色彩嘅一個即係甲辰年嘅時候咧，就睇下佢，我哋要解釋一下先，用少少時間。嗱，到埋一半空咁啊，到埋一半空咧，其實都好簡單嘅啫，咁樣一半空咁樣，一係嚟講咧生長得唔好啦，一係嚟講咧就種唔到啦，咁嘅意思咧咁樣。因為以前嚟講咧，就稻同麻嚟講咧，係以往咧就係一個農作物啦，稻係食噶嘛，麻嚟講咧係可以我嚟織布啊、織衫啊所用，所以咧都係一個主要嘅，即係我哋叫做咧係呢個農耕物裏邊咧、農作物裏邊咧最主要啲原材料嚟㗎嚇。咁啊，而且嚟講咧，稻米咧喺五穀嚟講咧係一個喺我哋嚟講咧係主要嘅糧食啊。咁啊，麻嚟講咧就我哋即係叫做即係點講咧，生產麻布啊嘛，咁啊生產活動。咁啊，似乎嚟講咧就話到麻一半空咧，係咪話好似個收成咧就唔係咁咩嘅，就唔係咁好嘅？咁啊，似乎嚟講同佢喺呢一個春牛圖嘅呢一個至令十地久不耕咧係相呼應喎，又有矛盾又呼應啊嚇！我哋用客觀去分析下依家，即係唔好話諗住嚟講咧，即係話睇咗佢嚟講咧就一定即係一定啱先啦。咁我哋要再睇一睇啦。咁啊，一半空嚟講咧，就似乎嚟講咧就嗰個景象咧就唔算好好嘅。咁啊，一半空即係打咗5折啦。咁即係話喺收成方面啊，或者喺呢一個經濟環境啊、大圍嘅條件裏邊嚟講咧，都可能咧都未開始咧，即係真係完全去復常。如果有一半，我已經覺得算好嘅咯喎，真係唔係講笑啊！呢一個好啦。一半一半嚟講咧，咁我哋嚟講喺呢一個解釋嚟講咧，都可以話都好啦。咁啊頭先即係我哋嘅意思嚟講，咁唔會話特別差或者特別好啊。咁好有時我哋講話即係跌過咗半5成嚟講咧，就真係好差啦咁樣。好啦，跟住嚟講啊，春夏遭淹沒，秋冬就流不通喎。春夏嚟講咧，春天同埋夏天咧，就指即係上半年嗰2季啦。嗱，被淹沒咧個意思，頭先我啱啱都提過啦，一定係相當之多雨水啊。咁可能咧嗰個水災咧，可能都會幾大下，話遭淹沒喎，真係都未聽過咁樣。咁以前嚟講咧，我哋記住咧，農耕咧就以呢一個稻米為主啦。如果你話遭淹沒嘅話，即係啲田咧可能都被浸咗，農作物咧就冇辦法有一個好收成啦。咁啊，致令咗嚟講，我話經濟嘅活動啦，或者喺個經濟嘅增長、經濟嘅發展方面嚟講咧，即係受到好多障礙、好多阻礙。咁啊，如果用呢句説話去解讀嘅話咧，預料嚟講咧，個經濟嚟講咧，下行嘅壓力係相當之大，甚至乎嚟講咧，嗰個經濟嗰個改善嗰個情況咧，都可能咧都比較緩慢啲嘅。好啦。秋冬嚟講咧就係下半年啦，秋冬流不通咁我哋梗係啦，我哋成日都點解嗰個 money 咧個英文咧叫做 currency 咧，就係其實要流通啊嘛。咁啊流通嚟講咧就好幾種個解釋嘅方法嘅喎，咁即係話秋冬嘅時間嚟講，咁啊秋冬一般都雨水會比較少啦，咁啊水流唔通，即係好似啲錢嚟講好似滯住，我哋叫做滯脹啦。咁呢個係現代嘅解釋，可唔可以咁樣睇咧？咁啊農作物嚟講咧，我哋即係要有水先能夠可以灌溉噶嘛，咁啊我哋叫水不通嘅時間嚟講咧，即係話如果入到呢個秋天嚟講，嗰陣時都未到收成嘅時間咧，水比較少，咁啊可能咧就會令到嚟講咧，成個生態嚟講啦，嗰個流通性啊，同埋嗰個灌溉咧都唔係太好。另外嚟講，呢個流不通嚟講咧，就引申嚟講咧，就係我哋可以講一啲道路啊，即係海運啊咁樣。咁如果佢哋海運同埋呢個道路嚟講，或者我哋有時啲高速公路啊，我哋做乜嘢咧？其實我哋運輸噶嘛。咁如果運輸嚟講嘅運輸嘅通道嚟講唔暢通咧，咁啊有2個解釋啦。咁啊第一咧就可能會發生一啲意外事件流唔通。第二嚟講咧就即係可能咧係我哋叫做塞住咗，唔順暢，即係流通唔到啦。咁啊流通唔到，即係話積聚咗喺度。積聚嘅意思咧，即係話我生產咗啲產品，我擺咗喺度，根本上嚟講咧都冇辦法流通。我哋經常都講貨如輪轉啊嘛，咁即係話生產行業啊或者製造業嚟講咧都會受壓。咁
咁好啦，喺呢個我哋成日都講咧，自然規律裏邊嚟講咧，咁啊春夏嚟講咧就漲水啦，咁啊秋冬啊水少咧咁樣。咁所以嚟講咧，就係咪話要做一啲預備功夫去應對咧咁樣，甚至乎嚟講咧，可能有時咧將個經濟預測嚟講咧係要保守啲去調整一下啦咁。咁啊，若果地母經嚟講咧，我哋即係睇呢一個睇呢一個咩嘢啦，即係睇到呢一個似乎嗰個天氣嘅氣候咧，嗰個比較上咧係勁好多啊！即係話我哋叫做咩風霜雨侵啦咁樣。咁所以喺農作物個收成嗰度，頭先我都講啦，致令十地久不耕啦咁樣，係嘛？秋冬流不通啦，都可能係指示咗咧喺呢個時間嚟講咧，嗰個收成會比較差啲啦咁。好啦，因為點解咧？我哋經常都講咧，喺呢一個無論邊一行業都好咧，天時地利人為相當之即係叫做配合到先得嘅。好啦，跟住嚟講咧，就魯地桑蠶好啦。咁大家都知道魯就係指山東省啊嚇。咁啊，山東嚟講咧，亦都係一個農業嘅大省嚟嘅。咁似乎嚟講喺東北邊嚟講咧，就似乎好啲喎。桑葉嘅就係其實咧就係蠶蟲所食嘅嘢。古時嚟講咧，因為咧養蠶嚟講咧，佢吐絲，跟住然之後咧就織成呢個絹匹啦，咁啊即係叫絲綢啦。咁即係話喺製造現代嚟講，我哋用製造業嚟講咧，咁啊似乎嚟講咧有啲地方會好少少啊嚇。咁啊甚至乎嚟講咧，即係如果喺呢個字面去解釋咧，即係話東北啊、山東啊、遼寧啊等等咧嗰啲地方嚟講咧，可能咧嗰個製造業啊或者嚟講一啲原材料嚟講咧，會比較賣到一個比較好嘅價錢，甚至乎嚟講咧又會有增長，會嗰個幅度會大少少添。咁即係話嚟講咧，亦都可以話嚟講咧，呢啲地區佢哋個本身嘅經濟嘅活動啦，同埋嗰個喺經濟方面嚟講咧，喺呢個貨源啊供應比較多少少，可以能夠係足夠應付。咁跟住嚟講咧，就係吳邦谷北風。吳邦嚟講咧，就係依家嘅，即係以前我哋古代嚟講咧就吳國啦。咁係呢個江蘇同埋安徽浙江嗰個上海，即係嗰個等等呢啲地方。長江以南嘅部分咧，咁嚟講咧就係話太湖流域嗰方面嗰個地域啊嚇。咁嗱，谷北風嚟講咧，即係話嗰個種嘅谷物嚟講咧，即係又唔係太多啦。咁即係話唔係好豐富，唔係好豐盛。咁中國人咧講嘢就講得好好嘅。咁佢叫做谷北風咧，咁用個北風嘅意思，就唔係好豐盛。咁其實可以話咧，佢又話唔即係佢又唔會寫咧谷減少或者谷物不好咁樣，係嘛？咁好啦，咁收成唔係太好，亦都唔係話好豐裕、好豐收咁嘅意思咁。即係喺呢個地帶咧，嗰個可能係一個經濟個成長啊，或者喺各方面嘅經濟方面嚟講咧，都會比較差少少。咁而且嚟講咧，我哋亦都睇到啦，佢話稻埋一半空咧，春夏被淹沒咧，哇！似乎嚟講都唔係太過好啊！即係見到呢個我嗰個形容詞都好。咁如果喺呢個現代嚟講，我哋睇咧就係話喺呢個時間同埋呢啲地域裏邊咧，可能會出現咗。因為點解咧？其實江浙一帶嚟講都有颱風㗎，即係喺夏天嘅時候，可能咧就會有啲天災啦、橫禍啦，咁等等啦，即係令到嗰個收成咧都唔算好好嘅咁樣。尤其是嚟講咧，意味住咧喺呢一個甲辰年嘅夏天嚟講咧，會有一啲比較大嘅雨啦。咁所以嚟講咧，就係話我哋見到咧有啲地方咧就要做啲準備啦，希望咧就防止咧嗰個雨災嚟到。咁尤其是嚟講，如果你話喺農產品方面嚟講啦，即係話春夏嘅雨嚟講咧，即係令到佢哋咧就會比較上咧就嗰個谷物嘅生長咧都會受到好大影響。咁而且嚟講，去到呢個秋冬嚟講咧，又會有少少乾旱喎。咁似乎咧都唔係話真係太好。好啦，桑葉末後季，相賀好天蟲嗱。魯地桑葉好啊，即係山東啦，咁個葉嚟講咧，即係桑葉咧就供應俾呢啲蠶寶去食嘅原材料供應充足啦。咁但係嚟講咧，就桑葉嚟講咧，
我哋叫做桑葉嚟講咧就末後貴啦，咁桑葉嚟講種植好之後咧就會賣到一個好價錢，後貴啊嘛咁啊，所以原來小買賣嘅生意嚟講咧就會比較好啲喎。嗱，咩叫做原材料咧？原材料即係石油啦，石油跟住然之後好多叫做話叫做話加工同埋衍生嘅一啲產品，所以呢記住原材料嘅生意咧就似乎好啲啦咁。雙學好天蟲，天蟲即係蠶嘅另外一個名嚟㗎，我哋要記住啊。咁啊顯出嚟講咧，咩叫金貴之意咧？咁即係話，如果啲產品製造得好嘅產品嚟講咧，咁以往叫絲織品啦，就會賣個滿堂紅，係非常之好。咁所以嚟講咧，就點解叫雙賀好天蟲咧？即係話呢啲蠶寶寶你哋相當之唔錯喎，咁啊要多謝佢哋喎咁。因為我哋自古以嚟嚟講咧，我哋中國都係以絲綢聞名嘅。咁而且嚟講咧，已經有陸上絲綢之路、海上絲綢之路咧，就將我哋嘅產品去出口。咁啊引申嚟講咧，即係話如果用呢一個地母經嚟睇咧，即係話明年咧，可能某一啲類型嘅產品或者原材料嘅產品咧，個出口咧會唔錯嘅。嗱，曾經有一句詩咁樣講嘅，遍身羅衣者，不是養蠶人。咁啊，雖然嚟講咧就係有一種諷刺性啊，咁啊，但係嚟講喺古代嚟講咧，蠶絲嚟講咧其實咧都唔係話一啲普通人家所用嘅。咁你知道嚟講咧，中國有幾個地方嚟講咧，有四大絲綢之鄉之稱嘅。咁啊，其實廣繡嚟講，好多人都唔係好識，好多雙繡咧，好多人咧都會認識啊。遲啲我哋會講一講。咁啊，所以嚟講咧，即係話，如果喺呢一個某一類型比較質高、價高嘅產品咧，可能咧嗰個喺市場方面咧係更加會受歡迎。或者嚟講一啲高端科技嘅產品，好簡單啫。咁其實嚟講，手機已經係啦。咁好切合咗現代嚟講，年年都會有新嘅手機出現。手機真係唔平噶嘛。咁亦都可以叫做話高科技或者高端嘅產品都可以咁樣去即係去睇㗎嚇。咁樣咁啊，如果嚟講咧，就係咁樣去解釋嘅話咧，就似乎嚟講咧，即係話有一啲產品咧會喺呢一個甲辰年嘅時間嚟講，會做得好少少，都係屬於一啲叫做中高價嘅產品咧咁樣。咁好啦，跟住嚟講咧，我哋就會再睇啦。嗱，股價嚟講咧就叫價列貴啊，即係嗰個説話。跟住嚟講咧就雪凍在山東。咁啊，雪凍在山東嚟講咧就真係咧就比較得人驚啊！即係諗一諗。咁啊，睇翻嚟講咧，就係話股價嗰個價嚟講咧，就係因為好多唔同嘅因素咧，就令到啲產品咧嗰個價格咧會倍增。咁即係話預計嚟講，明年嚟講個通脹會越嚟越高啊！咁啊，甚至嚟講咧，造成嗰個生活嘅壓力就會相當之大。咁我哋由依家嚟講緊咧，就講緊股買價例貴啊！話都幾難讀㗎，啲廣東話。股價價例貴，股價價例貴，咁幾難讀㗎。咁啊可能個通脹你會好高。咁啊最後嗰一句嚟講就好易解釋啫。雪凍在山東，咁啊到咗冬天啦咁樣。咁啊到咗冬天，咁其實嚟講咧就咩叫做山冬咧？咁山冬其實嚟講就講緊最後嗰3個月啊嘛。我哋最後嗰3個月嚟講咧就係呢個亥子丑啦。咁呢3個月嚟講嘅天氣嚟講會更難，因為有呢句説話咧，咁啊相對嚟講咧，可能喺內陸方面咧，同埋香港咧都會有一啲時間咧係凍過水嘅，真係好非常之凍。咁即係喺2024年喺龍年嚟講咧，咁樣我哋叫做乜嘢咧？呢個年嚟講咧，就係叫做嚟講咧嗰個整體嚟講嚟睇嗱，夏天有大雨啦。秋天嚟講咧有乾旱嘅情況出現啦，冬天嚟講咧就大雪紛飛啦。似乎呢個龍年嚟講，俾人感覺到嚟講咧，都係叫做話嗰個天氣咧就比較上嚟講咧唔太穩定啊，甚至乎嚟講咧係會相當之叫做比較壞添啊。咁啊，另外一樣嘢嚟講咧，就係呢個地母經咧，就俾人哋會睇到嚟講咧，就會有一種咧就話淹水啦，又會旱啦咁樣。咁啊，似乎嚟講咧就唔係太平衡啦咁樣。
咁好啦，嗱地母經嚟講咧就講到呢度，咁啊另外我哋再睇睇另外有6句啦，咁有6句嚟講就係地母曰，咁啊地母曰嚟講咧，咁咧我哋就會睇一睇，咁啊地母曰嚟講咧就會講乜嘢啊？嗱龍頭屬甲辰啊，高低共5分，鬥密無誠實，就六畜亦遭團。近看冬至後，相說樂紛紛咁樣啊！咁我哋如果睇到呢個嚟講，即係少少嘅解釋咧，就係話咁啊，因為咧龍頭咧就屬甲辰啦，咁啊甲辰就喺九運裏邊嚟講咧，就係第一年嘅開始。咁啊喺呢一個辰嚟講喺地支裏邊咧，就叫做龍啦咁樣。咁啊呢個60甲子嚟講，咁啊10天干嘅第一個咧。開頭咧就係甲啦，咁所以古人嚟講咧，佢哋甲辰年咧，亦都係稱為叫做龍頭啦咁。咁啊，龍頭嘅解釋係乜嘢？龍嚟講咧，我哋知道嘅龍係代表咗我哋即係中國咧，就似乎一個好似幾乎都唔係法定嘅象徵，即係一個象徵物。咁啊，龍嚟講啊，你知道啦，我哋經常講啦，即係龍姐啊、龍頭啊。咁啊，皇帝都係以龍一個圖騰咧就為代表，所以龍咧亦都係代表咗乜嘢咧？係代表高優啦，代表即係叫做比較犀利啲啊！亦都係代表咗領袖啦。咁我哋經常都見到嚟講咧，有啲龍頭企業啊，或者一啲叫做一叫阿龍哥咧，咁就知道嗰個一定係大佬嚟嘅咁，係咪？咁好啦，喺呢句裏邊，喺呢個第一年開始嚟講咧，咁我哋可以見到咧，呢個世運嚟講咧就開始有啲轉變啊咁樣。咁但係似乎嚟講咧，第一年喺呢一個地母經嚟咁樣，或者地母曰咧，就唔見得會即係有一個唔錯嘅開始喎。似乎咧就比較上咧都有啲艱難少少。即係我哋如果嚟講，即係話喺呢一個開頭。咁啊，而且嚟講咧，都唔算話好正咧咁樣啊。咁啊，因為咧，其實咧有個遁字嚟講咧，就代表咗一個比較衰敗啊、災難啊、災禍啊、比較艱辛嘅即係意思。咁啊，甚至乎嚟講咧，呢一種咁嘅天氣變化嚟講咧，會造成咧一啲動物咧，我哋如果有啲養寵物嘅嚟講咧，就要多多注意啦。即係咁樣講。好啦，我哋講翻呢個地母經啦，都係啱啱開始講咗啦。龍頭屬甲辰啦，啱啱講咗高低共5分啦。鬥密就無誠實啦，六畜亦遭團啦。嗱，呢個粵音讀個團字啊。近看冬至後啦，相說成分飛咁樣。咁啊，都用少少嚟解釋。其實嚟講咧，就譬如好似頭先我哋講咗甲辰年嚟講咧，就即係一個九運嘅一個開始一年啦。咁高低共5分咧，係代表咗乜？形容啲乜嘢咧？其實形容嗰啲稻麻，即係得一半空啊！即係我哋頭先講回應翻嚟講咧，就係話佢哋嘅高低嚟講係比較低嘅。咁低嘅時間嚟講咧，即係話點樣咧？就無論點樣講都好啦。咁大致上嚟講都係一般普通嘅啫，即係唔會話好肥啊、好高大啊嗰啲咁嘅穀物。咁所以嚟講咧，高低共5分，佢所講，其實個意思嚟講咧，就代表咗嚟講咧，就係話嗰個穀物嘅生長咧，並唔係話咁豐滿啊，或者咁圓滿嘅意思。鬥密無誠實嚟講咧，就跟前面嗰句，跟前面之前嚟講咧，就話即係叫做乜嘢咧？所講嘅呢個稻麻一半空咧，就其實就幾相似嘅。咁啊，最主要嚟講咧，就話啲穀物咧就唔係好飽滿啦，咁意味住亦都係唔係一個豐收嘅。好啦，六畜亦遭團啦。嗰個團嘅意思嚟講咧，嗱，古代嚟講咧，農耕社會除咗佢哋喺有呢個農作物收成之外咧，都會養呢個六畜㗎嚇。嗱，其實六畜嚟講都係會好多啦，有啲即係話豬牛羊啊，即係一養雞又好啊，點都好啦。咁啊，總言之嚟講咧，咁佢哋都係喺自己屋企度養嘅。咁啊。所以嚟講咧，就六畜嚟講咧，就亦遭燉啦，亦都燉嘅意思嚟講，因為以往嚟講咧，好多時候就劏雞殺鴨咁啊，代表豐年咧咁樣。咁啊，其實最好咧嚟講係六畜興旺啦。咁但係嚟講咧，現在嚟講咧，我哋就有啲人咧就會養寵物嘅喎。嗱，呢個團字係點解咧？呢個團字嚟講係代表咗比較艱辛啦，叫做團剪啊。團剪咧即係話難行，比較難行，比較難行同埋阻滯。甚至乎嚟講咧，有呢個咩嘢咧？有一個企喺度諗嘢，
徘徊不定，即係好似個陀螺咁轉來轉去都係嗰個位咁樣㗎嚇。咁所以嚟講咧，呢個亦都代表咗嚟講咧，即係話喺呢一個綠畜啊，即係喺呢一個我哋即係豬狗牛羊等等呢啲，我哋依家嚟食用呢個綠畜嘅時候嚟講咧，係似乎嚟講咧呢個行業都唔係太好。甚至乎嚟講咧，可能會有一啲疫症啊、疫情啊，或者豬瘟啊等等會出現咁樣。但係現在嚟講咧，亦都可以咧就把佢咧作為睇一睇嘅係咩嘢咧？就屋企咧，如果有養寵物嘅朋友咧，就要留意啦。咁啊喺明年咧，可能咧會好多寵物嘅災病咧會比較多少少。咁啊呢個嚟講，因為呢個團字嚟講咧，亦都可以引申嚟講係屬於係災難性，即係頭先講艱難啊、災難性啊，有啲衰敗啊，有啲災禍啊等等咁樣。咁啊，所以嚟講咧，畜牧業啊或者養殖業嚟講，或者即係如果養寵物嘅朋友仔咧，咁啊多多要留意啊，尤其是喺養殖業方面啊嚇，因為可能咧就會遇到一啲唔係幾好嘅一啲即係災病啦，畜牧業亦都係咁樣。咁啊養殖場方面嘅朋友咧就要多多要留意啦，好冇？咁好啦，跟住嚟講咧，近看冬至後。冬至後嚟講咧，即係好簡單啦。呢一句説話，即係喺呢個冬至之後嗰個即係日子啦，咁樣嘛。霜雪就即係非常之多啦。咁啊，霜雪就成紛紛啊嚇。咁即係話冬天之後嚟講，個霜雪好大啦。咁啊，天氣好冷，即係亦都同呢個春牛圖嘅一個首詩嚟講咧，就即係好似互相又呼應翻咁樣。咁所以冬至嚟講，呢個節後嚟講咧，係一年最冷嘅天氣就開始啦，亦都係可以話喺新舊兩年嗰個氣運咧開始交換呢個時間。咁啊落雪紛紛啦，咁啊落雪紛紛嚟講啊，大家會感覺咧就有一種晚景凄涼嘅一種感覺、一種感受。咁所以嚟講咧就係話，如果喺呢一個睇翻呢個地母經同埋地母藥嚟講咧，似乎來年嚟講，我哋總括一下咧，都係比較用兩個字睇啦，就係經濟方面啊、生活方面嚟講咧，就比較艱辛。咁如果我哋係其實睇到呢樣嘢咧，就千祈唔好俾佢打敗我哋。我哋更加嚟講咧，就要落啲力啊！我哋更加要努力啲。同時間嚟講咧，就希望咧明年咧就大家一齊共同努力咧去改善，甚至乎喺香港嘅朋友都係咁啊！希望我哋咧能夠喺呢個比較艱困之中嘅環境裏邊嚟講咧，因為香港人嘅精神咧都係打不死嘅，都係打拼噶嘛。我哋不嬲都係咁樣，咁我哋100幾廿年嚟都係咁樣。咁所以遇到呢啲嚟講咧，就唔算咧，就係話一個比較好。即係令到即係大家咧喜女嘅一個年份嚟嘅，咁因為年年難過亦都關過啦，年年難過亦都年年過咁樣，咁啊希望來年嚟講咧，都係大家咧都係用一種比較平常心或者一種向好嘅心態係嘛，即係話譬如好簡單啫，譬如我哋諗住食2碗飯，依家有1碗半咧就已經可以溫飽啦，咁就足夠啊。咁所以嚟講咧，來年咧係會比較上嚟講咧會艱困少少。咁啊，希望大家咧都共同努力咧，喺呢個龍年裏邊嚟講咧，會有一個意想唔到嘅一個即係收穫啦咁樣。咁好啦，喺呢一個地母經咧，同埋呢春牛圖啦，即係講即係通勝咧呢個特輯裏邊咧，就到咗呢間咧就完結嘅啦咁。咁啊，希望大家來年嚟講咧就個個嚟講都精神爽利啦，咁啊身壯力健啦，咁啊甚至乎嚟講咧個個都起碼都平平穩穩先。咁好啦，咁下個星期嚟講咧，我哋繼續咧就會講一講關於一啲我哋農曆新年嘅一啲習俗同埋啲生肖嘅運程等等。咁啊，拜拜！多謝你收看我哋嘅節目。如果鍾意嘅話，記得讚好我哋嘅影片，同時留言支持我哋。最緊要嘅係訂閱我哋嘅頻道焦點 FM TV。焦點係一個推廣知識共享嘅綜藝網絡平台，你絕對可以喺呢度揾到自己喜歡嘅內容。影片資訊欄有主播嘅網站專頁連結同埋聯絡方法，仲可以領取網站免費公開網課。記住，名額有限，把握機會。